就去下個景點啦，叫做布達拉峰啊！而家再嚟睇下究竟係有咩靚嘅地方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嚟到咧行程嘅第5日啦。咁咧而家咧就去到四姑娘山第一個景點啦，就叫紅杉林站咁嘅。咁下邊咧就好多後邊咧又背住幾個雪山咁樣啦。咁咧之後我哋會一路咧沿路咧就坐嗰啲景區嘅接駁車咧，就一路往下邊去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啲團友喺度啦，就先出嚟睇下先啦。最後買比較平宜啊！呢度海拔大概3800嘅啫。咁啊行過渡城亞丁4800之後，呢度其實都冇乜問題嘅啦。咁而家就開始出發去周圍睇下先。咁頭先喺紅杉林就行咗個圈啦。咁啊係人都好多嘅。咁啊今日天氣都好好，大概都係10零度到啦上到嚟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下個景點啦，叫做布達拉峰啊！呢度係最出大片嘅景點啊！呢個係，咁啊而家就落翻去坐啲電瓶車去進發啦。咁就嚟到四姑娘山嘅第二個景點啦，叫布達拉峰站啊！咁呢個站咧就係四姑娘山最出名嘅景點嚟嘅，亦都係最多人啦。咁因為呢度咧就好多小黃花啦，同埋出大片嘅，影相啊、拍片啊嗰啲都好多人喺度拍嘅。咁我而家走嚟睇下究竟係有咩靚嘅地方啊！咁同埋一陣間都會放下航拍機嘅。咁而家前邊呢個咧就叫做布達拉峰啊。咁咧佢講嗰個樣咧就係好似咧西藏嘅布達拉宮嚟嘅。咁啊都係啲似嘅。佢個外形啊、輪廓啊都喺一座半山上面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咧去到呢個布達拉峰嘅景點，其實一個位置叫白塔啦，白色嘅塔啊。咁咧就上面好多人喺上面祈福啊咁樣樣嘅。咁啊，藏傳佛教嘅文化啦，有啲轉經筒啊咁樣樣。咁啊，啱啱落咗車啦，就去咗另一個景點，死啦，我唔記得叫咩名添。咁呢個係睇一啲湖啊、河流溪澗啊呢種。好，咁啊，繼續行去個湖邊嗰度啦，睇下有咩睇啦個湖邊。咁啊，前面呢個景點咧都唔算好多人嘅，咁就冇頭先布達拉峰個景點咁多人啦。咁而家就2點鐘就翻去山腳嗰度集合啦，就翻成都啦。咁而家都準備走噶啦。咁啊，今日都時間都唔係好夠，得個3個幾鐘。咁而家又去搭車啦，離開四姑娘山，去成都進發。